見啊？有冇縮埋係？睇唔到喎，而家見。呢度啊？哦，跳咗過嚟，呢邊見到？縮啊！睇唔睇到？揾唔到佢。嚇！即係走咗邊啊？見到啦，係啊，好啦。冇咁遠。同埋咧，我想問我哋頭先咁影嗰時個 mon 係開嘅，即係嗰邊個 mon 啊，一路都有開係嘛？係啊，見到嘅，因為有時睇唔到佢有個綠燈啦。咁冇錄嗰時佢就會自己停嘅，係嘛？咁用呢個錶又未必得喎，叉咯，擺埋叉要。用咩啊？我有我個電話。